大家好，我係黎老師啦。今日咧我就會分享下究竟4至6年級嘅高年級啦，我哋點樣去溫習嘅咧？咁首先咧，喺我介紹點樣溫習之前咧，我哋就會睇下我哋嗰份卷究竟有啲乜嘢嘅元素喺入面啦。首先我就會講 GE 卷嘅，即係我哋嘅閱讀卷啦。跟住我哋會講 dictation 點樣溫書啦，跟住有一少少嘅 IT 可以點樣支援小朋友溫習咧咁樣。咁首先咧，閱讀卷入面咧，我哋有4個範疇嘅。第一個咧就係公詞填充，第二個咧就係文法嘅應用咧，即係我哋平時學嗰啲 grammar 啦。跟住第3咧就係閱讀理解，最後就係寫作。咁我哋咧份卷咧第一 part A 咧，永遠咧都會係公詞填充嚟嘅。咁嗰啲詞語咧，究竟喺邊度揾到嘅咧？就係平時我哋默書 dictation 嗰個 part A 嘅範圍入面嗰度會出現嘅。咁所以咧，如果佢考試咧，你會見到個考試範圍入面咧有一個 dictation 嘅 part A 咧，就係佢唔單止要識串呢啲字啦，佢要明白呢一啲字要點解嘅，因為佢咧係需要咧睇翻嗰篇文章去揀即係明白佢嘅意思啦，再揀翻啲啱用嘅字咧去填翻落去嘅。咁所以佢係要理解個詞語嘅意思，所以溫習嘅時候咧就叫佢可以查咗字典先，即係係啦，佢要明白啦。咁而我哋平時咧課業入面咧，我哋有一本叫做 RWS 咁嘅樣嘅。咁咧入面我哋每一個單元咧，其實一開頭嗰2頁入面咧，就會有一個係呢一啲填翻佢嗰課學嘅詞語嘅練習嘅。咁所以咧，你之後溫習嘅時候咧，佢可以叫佢試做翻，即係可能冚住個答案啦。咁一陣間我哋都可以最尾 IT 嗰度咧，我都會講下你可以點樣去冚住個答案去幫佢嘅。雖然我諗有啲家長已經做緊呢樣嘢㗎啦，好啦，咁到時我再分享啦。咁第二個元素咧就係 grammar 啦，即係一啲文法啦。咁佢就會係我哋根據佢當時考試範圍入面嗰幾個 module 學嘅內容咧，就會出一啲文法嘅嘢啦，或者係咁例如呢一啲very few very little 呢啲咧，就係講緊嗰啲可以數同埋唔可以數嘅名詞啦，呢一啲。咁但係咧，我哋會有時有一啲時式嘅，即係嗰啲 tenses 啊。咁呢一啲咧，其實就要背嘅。咁佢可以喺邊度背到咧？就係喺 dictation 入面 part B， 佢哋由4年級開始咧，佢哋就會有一個 verb table， 就會由 present tense 啦，跟住係 past tense 啦。呢個 present perfect 咧，就可能去到5、6年級先有嘅，4年級就冇呢一行嘅。跟住就係 present continuous tense， 呢一啲咧其實係要記嘅。咁我哋希望佢之後喺作文啊，其他地方都可以用翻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整咗一個叫做 study notes 嘅嘢。study notes 就係喺佢哋個 Google Classroom 嗰度揾到嘅。咁佢哋就可以入面有更加多嘅呢一啲動詞嘅字咧，俾佢哋去揾嘅，由 A 去到由 A、B、C 咁樣排列晒俾佢哋。咁佢哋做功課遇到唔識嘅時候咧，就可以溫翻啦，同埋溫習嘅時候都可以溫翻嘅。咁佢哋如果係想溫 grammar 咧，佢哋有一本呢本叫做 grammar 嘅功課啦，同
埋都係喺 RWS 入面咧。其實 RWS 呢一本咧嘅題型咧係好似我哋考試嘅題型嘅，咁所以呢一本咧可以真係喺佢哋溫習啊考試之前咧幫佢哋做一做咯。係啦，咁另外我哋都會有一個進展性評估啦 FA 啦，咁呢一啲咧其實我哋有機會咧喺考試嗰度出翻進評嘅內容嘅，咁所以都可以同佢哋溫一下進評嘅錯處啦。咁另外 reading comprehension 咧閱讀理解咧，我哋就會有兩種唔同嘅形式嘅。第一種就係選擇題啦，咁頭先大家都做過一啲選擇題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 fill in the blanks， 即係咧佢哋要根據嗰個文章嘅內容咧，去揀一個適合嘅字，但係一個字嘅啫。你如果揀多咗咧係錯嘅，咁所以要提翻佢哋咯。因為我哋咧每一次咧都好強調咧係一個字嘅，但係咧佢強調到去6年級咧都可能仲有人係寫多過一個字嘅，咁所以呢一個真係要望清楚啦。係啦，咁呢一啲咧其實咧有一啲技巧可以做到嘅，譬如你見到呢個字係 feel 咁樣啦，咁你就會知道我哋係要揾一個咩字落去咧。如果 feel係啦 adjective 即係一啲感受嘅形容詞啦，咁咧我哋就要首先我哋睇嘅時候咧就要睇咗嗰啲大題目，先至再睇呢啲問題啦。跟住咧我哋會揾翻相應嘅 keywords， 例如呢一個咧係關於睇完個故事之後嘅一啲形容詞。咁喺文章咧，我哋都會睇到有相應嘅一啲關鍵字啦。咁佢附近有冇一啲係關於佢覺得嘅嘢咧？佢就唔 I don't find it scary， 咁即係佢唔覺得呢一個係好恐怖啦。但係如果你就咁填個 scary 落去咧，就錯啦。因為 scary 係講緊佢呢一本故事好恐怖。但係如果佢係 feel 咧，佢嘅感受咧，其實要轉一轉嘅。咁驚嗰個感受係乜嘢咧？就係 scared 啦。所以有陣時咧，佢就算佢明白理解呢個字咧，其實佢唔可以直接抄落去嘅。佢咧要揾翻啱嘅詞性，佢先至可以填落去嘅。係啦，咁。所以有陣時我哋要睇一啲，要提示佢，要睇一啲關鍵字咯。咁呢啲就係我哋做閱讀理解嘅時候要留意嘅嘢啦。即係個順序啦，首先就係睇個題目先啦，大題目，即係成個練習嘅一開始個行，跟住先至睇問題，再睇文章。係啦，咁我哋咧同一篇閱讀理解咧，即係如果佢哋有出面做補充又好啦，我哋做一啲練習都好啦，佢可以咧喺屋企咧做2次嘅。第一次咧，我哋唔好睇唔好查字住，因為咧其實有唔識嘅字咧係正常嘅，因為有啲題目咧佢就係特登考你咧識唔識得揾翻佢嗰個難字附近嘅一啲提示咧，去揾翻嗰個字嗰個意思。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有唔明嘅字，小朋友有唔明嘅字咧，係非常之正常嘅。咁但係佢可能就會覺得我有好多字都唔明咧，就會挫敗。咁但係咧，我哋可以點樣幫到佢哋咧？咁佢哋可以第一次係計時咁樣做啦。第二次咧，就係佢哋去查咗一啲唔識嘅字。咁等佢明白咗原來呢篇文係咁解嘅。咁然之後咧，佢哋可以比較下第一次同第二次原來其實可能你本身就算你唔識咁多字，你睇咗前文後理，你其實都可以估到嘅喎。咁有機會咧，即係佢就會建立翻多啲自信心。咁我哋第一次就都係建議可以計時啦，唔多於8分鐘啦，但係即係可以睇下小朋友嘅能力啦。一開始可以多少少時間都唔緊要嘅，但係我哋目標係令到佢哋咧慢慢係可以再做得快啲咧，因為喺考試咧控時嘅時間入面咧，其實佢哋可能係喺6至7分鐘內就要做完一篇文嘅一篇閱讀理解㗎啦。
咁所以就可以計下時嘅第一次做嘅時候。好，咁最後一個咧就係 writing 啦，佢哋就係有一啲4格漫畫啦，或者係一啲5格嘅漫畫嘅。咁呢一啲其實咧，佢哋喺平時咧有一本 writing booklet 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叫佢哋寫故事嘅練習啦。咁呢一啲就係佢哋練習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啲問題咧去提供幫佢哋諗多一啲 ideas 嘅。咁但係去到正式考試嘅時候咧，4年級咧都仲有一啲問題去幫佢哋嘅喺下面，但係5、6年級咧就冇一啲問題佢哋要自己諗㗎啦。咁呢啲時候咧，我哋可以點樣幫佢溫咧？平時咧，我哋可以多啲咧同小朋友咧去練習描述一啲圖片。咁咧，我哋唔一定要叫佢寫落去嘅，就算佢用口語咁樣講翻俾你聽都得。咁當然，如果佢真係英文嘅程度未去到好完整，可以講到俾你聽咧，就算佢用中文講俾你聽都好。咁佢起碼咧係可以搭睇嗰幅圖咧講到一啲基本嘅嘢俾你聽嘅。因為有陣時咧，有啲小朋友咧，佢可能連圖咧都會睇錯嘅，即係可能佢覺得呢幅圖有一個係老師，有一個係學生咁，即係佢會理解錯咗嗰啲題目。咁所以咧，我哋首先咧係令到佢望清楚嗰幅圖先。咁可以講到一啲基本嘅資料俾你聽啦，例如佢嘅時間喺邊度發生㗎？有咩人喺入面啊？你覺得呢兩個人係究竟係咩關係咧？係咪一個阿媽一個阿仔，定係阿爸同阿女咧？原來唔係嗰個人，所以即係唔好理解錯呢條題目先。係啦，咁啊地點喺邊度發生啦？事情啦，你估下，叫佢哋講下個結局究竟係點啦？有啲人咧，佢即係會諗一啲好天馬行空嘅結局嘅。咁你要睇下佢究竟係咪合理啦？佢講嗰個結局俾你聽。咁最好咧喺考試嚟講啊，咁梗係我哋作一個正面啲嘅結局啦。最好就係有一啲moral， 即係一啲你可以講到嘅道理出嚟啊，咁樣就會比較好啦。好，咁頭先就係講咗我哋審題要注意啲咩啦。咁另外咧就要注意個人稱啊，即係你要睇大題目啊，究竟你係用乜嘢嘅角度去寫呢個故事咧？喺呢個故事入面，佢有冇講到你係邊一個人咧？佢咧就冇講到嘅，佢淨係話用下面呢個圖咧去作一個關於阿 Sam 嘅故事啦，或者 Cindy 嘅故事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用第三人稱啦。咁但係有陣時咧，佢會話你就係阿 Sam 啦，你作一個你自己嗰晚發生嘅一啲事情咁樣。咁呢個時候咧，你就要講I啦。咁呢個有陣時小朋友就係會犯呢一啲即係冇睇題目嘅錯誤啦，咁所以你就可以平時幫佢溫習嘅時候咧，都可以叫佢講下，睇下條題目究竟佢睇得明唔明啦，你可以解釋翻俾佢聽啦。咁另外 tenses 都好重要啦，即係用咩式咧？我哋咧通常講故事咧都會用過去式嘅。咁但係過去式咧，佢哋就要一致啦，即係唔好講完過去式，跟住就用現在式，跟住又講翻過去式咁啊。咁咧呢個過去式其實都係要溫翻嗰個 verb table 嘅，即係 dictation 入面啦，或者 study notes 嗰個 verb table 嘅。咁另外我哋就要嘗試下加啲額外嘅資料落去啦，去令到佢啲句子啊段落更加豐富。咁呢個就係平時就係同佢哋描述呢個圖片嘅時候就可以練到啦。咁另外我哋就會喺每一個 writing 後面咧，我哋會有一個叫做 common mistakes 啦，即係學生常犯嘅錯誤啊。咁我哋就會列出嚟啦，等佢哋可以令到佢哋自己咧有呢個警覺性咧，去睇翻自己嘅錯誤啦。咁希望佢哋可以喺考試嘅時候咧，都識得檢查自己嘅時候，都揾到自己嘅錯處啦。
係啦，咁另外就會有一篇叫做 sample writing， 即係咧喺同學入面做得好嘅比較一啲範文啦。咁我哋咧就會上堂嘅時候同佢哋分析下，究竟呢一篇文作得點解咁好咧？咁啊，咁你可以叫佢講翻俾你聽，解釋翻究竟呢個點解咁好，咁咧就可以叫佢嘗試用下落自己篇文嗰度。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建立字詞庫啊，因為有時咧小朋友咧佢諗到好多嘢嘅，可能同中文咧係可以好順暢咁樣講晒成個故事俾你聽，但係去到英文嘅時候咧，佢唔識寫落去，因為佢冇呢啲詞彙。咁所以咧，佢平時咧佢學到一啲字咧，可以等佢用一本簿咧去記低啦，可以係跟題目咁樣記，譬如動物咁樣，佢可以記低佢學過嘅呢一啲動物嘅名咁樣，等佢咧之後係可以用翻佢學過嘅嘢嘅。咁另外dictation 啦，有冇家長係覺得同佢哋溫 dictation 好難㗎？默書有冇？都有。咁咧，我哋默書咧就我哋可以建議啦，一次咧就唔好溫太多，可能如果佢即係按能力啦，如果佢係比較初階起步啲嘅，可以一日去溫5個啦。咁啊，逐少加入去。咁我哋咧可以用一啲拼音嘅技巧啦，等佢拆開個字啦。譬如 which 呢個字，我哋就可以拆開個音節啦，例如 h 咁樣叫佢拼翻出嚟啦。咁另外咧，如果有啲長啲嘅字咧，我哋可以都係拆開啲字去幫佢記咯。performance 咁樣就可以即係逐個音、逐個節音節去記啦。咁另外咧，一啲相近嘅字音咧，我哋都可以幫佢喎。譬如佢以前學過 light 呢個字嘅，咁佢而家要串呢個 frightened 呢個字，咁其實佢 light 同 frightened 咧有一個字係一樣嘅喎 ，I 呢個音，咁所以你可以幫佢記咗呢個先，跟住咧換走呢個 L 呢個字，轉咗做 R 就係 right， 跟住再加一個音落去就係 fright， 咁就逐個字幫佢記啦。咁另外咧有一啲就係常錯嘅字啦，即係佢默嚟默去都錯嘅，例如 destroy 呢一啲，佢咧好容易默咗 destroy 嘅，咁呢一啲就要即係提醒佢，等佢咧去望清楚個字。有啲人咧佢就可能就咁默完就算嘅啦，佢冇望下自己究竟默咗啲乜嘢嘅，咁佢就次次都錯嘅。咁我哋可以用一啲有趣啲嘅方法啦，例如一啲磁石貼啊，等等啦，咁佢就可以有趣啲咁樣溫啦，唔使成日都係抄啊、默啊咁樣。係啦，咁就注意標點符號啦、大細階啦。咁咧呢個就係網上面見到嘅一啲方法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就係將嗰個字咧用唔同顏色去分開佢。譬如佢呢個 out 呢個 about 呢個字咧，佢有一個細字咧，佢可能會識嘅，就係 out 呢個字啦。咁佢可以用一隻顏色啦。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用第二種顏色，等佢咧視覺上面咧一望就望到咧，原來我可以咁樣拆開呢個字嚟記嘅喎，咁佢就會容易啲記啦。咁另外呢個咧就可能係啱一啲比較短啲嘅字啦，就係佢用磁石貼啦，咁佢咧就用唔同顏色去分開啲音啦，咁佢讀啱呢個音咧，咁樣你就撳一下。跟住呢個 又撳一下，咁樣咧，去等佢可以記到，視覺上又幫佢記啦，然之後聽又幫佢記啦，講又記啦。咁我哋總之係用唔同嘅方法去幫佢記。好，咁另外咧，呢個就係一個少少嘅 IT 支援啦。我哋點樣可以？頭先我哋去做咗好多功課和溫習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揾到一啲，譬如我想去重做某一頁嘅，佢咧錯得好多嘅，呢一啲咧我哋點樣可以
叫佢哋溫咧，我哋又唔想拆晒佢喎。其實咧，我哋有一個方法咧，就係用我哋依家偉大嘅科技去幫我哋手嘅。咁樣假設咧，我而家有一張功課，係啦，我哋咧可以用我哋嘅 iPad 啦，或者電話咧去影低，跟住咧我哋可以塗咗，即係用一啲編輯相片嘅一啲工具啦，塗咗佢啦，咁咧佢就可以再重新做一次啦。咁如果佢係本身個人係比較誠實一啲嘅，咁你可以喺 iPad 嗰度就俾佢做啦。咁但係咧 iPad 有個好處咧，就係佢可以拆咗你塗咗嗰個位咧，咁佢就睇到個答案。咁你可以印出嚟啦，或者係再 print screen， 等佢可以再做咁佢就拆到個答案。好，咁我哋咧而家每一張台咧派一張，大家可以嘗試一下咧點樣塗咗個答案再俾小朋友做一次。好，咁影完咧，我哋將佢轉翻去正確嘅位置啦。係咁，如果喺 iPad 嚟講啊，咁佢咧就只需要撳一撳咧，佢有個編輯嘅位。係啦，跟住咧你就揾上面呢支筆，跟住你可以揀一支粗啲嘅筆啦，用一啲淺色啲，譬如你用白色咁樣啦。咁我呢個係為咗方便我去展示咧，我就用黃色啦。咁咧其實就係咁樣搽咗佢嘅啫。OK， 咁呢個方法就比較粗糙啲嘅，就係我哋學校做嘅一個 virtual library， 係啦，大家有冇見過呢一個畫面啊？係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哋學校咧將叫外籍老師咧錄咗一啲 dictation 嘅錄音，係啦。有冇人係有用過嘅？可唔可以舉手睇下先？哦，都有少部分嘅家長有用過嘅。好，放低身。咁咧呢個就係你 scan 完之後咧，可以平時同佢默書咧。如果你唔得閒讀俾佢聽嘅話咧，其實你可以用呢一個咧係我哋外籍老師錄嘅，咁你可以播俾佢聽咧，等佢自己默嘅。或者有啲小朋友佢可能連個字都未讀得好好咧，咁可以睇多幾次，聽下佢究竟嗰個字點讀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介紹兩個平台咧，我哋而家平時教學都有用到嘅，就係咧佢可以有一啲遊戲俾佢哋學習我哋而家教緊嘅一啲課題啦。而呢一啲咧係本身有好多老師啊已經做咗好多遊戲上去咧，咁你其實咧只需要 search 翻嗰個課題，即係你做咗會員之後咧，你揾翻嗰個課題咧，你就可以揾到一啲遊戲去玩㗎啦。咁你就可以即係，如果佢嗰日已經好溫到好攰啦，你又想睇下佢係咪真係識咧，咁你可以用一個遊戲形式俾佢玩咯。咁咧 Kahoot 就係免費嘅，你可以做咗會員之後咧，你就可以直接揾到一啲網上面嘅資源啦。咁呢個 WordWall 咧就係，如果你要攞佢其他人做嘅嘢嘅話，你就要俾錢嘅。但係我哋唔係推銷呢一個俾錢嘅呢一個啊，我哋冇收傭嘅。但係我今日咧去揾咧，原來佢一個月咧，你想攞到佢入面嗰啲資源嘅話咧，你可能就要俾39蚊一個月嘅。咁我覺得即係呢個就唔係每個人都需要嘅，其實。咁因為呢度已經係免費㗎啦。咁但係下面呢個咧就嗰個遊戲嘅形式會多啲嘅。同埋咧，你可
可以整一啲dictation， 佢咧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嘅。例如佢可以將一個字拆開咧，你可以排翻嗰個字嘅順序啊咁樣。咁你可以 run dictation 嘅時候咧，都可以用呢啲遊戲，不過佢要俾錢嘅。係啦，即係佢可能如果免費嗰種咧，你就只可以自己整一啲遊戲，但係佢唔係每一個遊戲嘅形式都可以用嘅。如果你俾錢嘅話咧，佢就會有多啲功能俾你啦。咁你就亦都可以攞到其他人整嘅資源咯。咁就唔係推銷嘅，呢個係介紹下嘅啫，係啦。咁就一個總結啦，就係我哋究竟溫嘅時候，每一個範疇我哋究竟可以溫到啲乜嘢咧？咁就大家可以影一影嘅。